嘅 channel， 今日咧我就會俾大家，因為上次咧其實我咧未拍上嚟嘅，上一次咧我哋做咗一個麻雀嘅 challenge 嘅麻雀 challenge。咁麻雀 challenge 就係咧你哋都應該識玩麻雀嗰個，雖然你哋唔識玩都好，今日咧我就會有另一個方法去玩麻雀。上一次我做咗個麻雀 challenge 啦，我覺得好簡單，咁所以我今日咧就想增加難度，我就整咗呢啲手指甲嚟拍嘅。咁個手指拍嗰個麻雀 challenge 嗰個規則就係唔可以除手指甲，咁樣先可以增加到難度啦。四個擺埋一齊嗰啲咧就可以就係當為之一對啦。咁一對嘅話咧，你就要將佢咧咁樣擺過嚟呢個角落頭，咁就咁樣擺上去，直到冇位為止就開另一行。咁一陣間我就話俾你聽，我哋整完呢啲咧點樣玩呢個嘅遊戲，因為呢個唔止係 challenge 之外，仲係一個好特別嘅遊戲嚟嘅。好，咁而家我會即將開始啦。好，係俾你睇下，睇個位你哋，呢個應該係最角落頭係應該係最靚嘅位嚟嘅，睇到好多嘢，都可以咁樣搞。睇到我個，而家個 challenge 即將開始。而家咧整咗呢個手指就好難拎啲麻雀起身嘅啦，反就容易，但係咧咁樣拎起佢就難啲。我要揾到個，哇好難咧！揾得個呢啲3條線嗰啲麻雀，就可以做成另一對。都有啲難揾，手機就嚟唔會電啦。反啲牌先，仲有好多麻雀，揾到一對3條線嘅，4個啦，4個啲3條線嘅。而家要揾5條嗰啲線啦，頭先揾咗3條線，而家要揾5條線，難咗好多。我揾咗5個波點，不過未揾到5條線。揾到一對6個波點嘅一對。呢4個，跟住咧，我而家咧就會開始繼續玩。而家係應該要揾個足條嘅，my god！揾到5個條啦，5條啲線啦，再揾，好難，增加咗難度。上次嗰個好簡單，今次呢個有啲難，增加咗好多難度，同埋要揾呢2條嘅足線。全部都係嗰啲冇用嗰啲牌，
冇用嗰啲牌。開始有少少用啦。呢度7個點，揾到一個就可以做成一對。差啲整。好似揾到一對咯，揾到啦。揾到4個鐘。仲未反晒啲牌嘅，其實好多冇用嘅牌。揾到一對，係咪就應該係一對？係一對嚟嘅。拎起佢啊！超級難拎，揾到一對嘅2個點點。揾到1、2、3、4、5就揾到，我要10對先可以開另一行，仲有好多。或者5對我就可以開另一行。10對啦，10對啦，唔好用3行。揾到一對2條竹條嘅一對。都係仲未反晒啲牌。我攞晒啲東南西北嘅牌。揾到一對，揾到2對，睇下有冇第3對出現啊！揾到睇錯。揾到少少嘢啦，開始 make sense 啲啦。揾到2對暫時。北同埋西。
兩對。又揾到一對啦。呢對有啲遠，喺呢一度嘅角落頭嗰個位。呢個圓形。差一對就已經夠10對啦。揾到已經10對啦，揾到對藍。開另一行啦。11分鐘揾到10對。揾到第11對。呢個嘅呢個雀仔。跟住咧，我哋仲有好多嘅。揾到3隻，嗰個都唔知係 M 定係唔知咩，1、2、3，揾到多一對啦。呢度睇下係咪一對先。揾到呢度1、2、3、4啦，4喎，一對5。都仲係揾唔到，揾到一對。呢對唔知 M 定係咩？入邊有個呢個好似嗰啲，入邊有個正方形嘅。揾到多一對。黑色點點。14，差唔多1分鐘一對咯。冇可能，應該亦見到一對，但係要再揾。揾到3隻。你做咩？使唔使用力開？開。到4隻。使唔使開熱線啊？使唔使開冷氣啊？開冷氣俾你。開。跟住。你焗㗎。4隻呢度。我好運啊！今日。快過上次，但係咧
就好難啦，因為我有一次體驗四條竹嗰個。跟住另一對睇下先，買個好難啊！不過快過上一次我揾嘅時候，上次難到咧，上次好似用咗成差唔多1個鐘。因為我上一次咧，今次有經驗啊嘛，上一次係第一次嚟嘅。就冇乜經驗，呢個咁樣嘅有兩隻顏色嘅嗰啲多多。再去另一對先，你一揾就揾晒啦，咁你就會記得多啲。你按咗3隻，仲有1隻。唔知用咗邊？我揾到4隻啦，唉，好似喺呢度啊！睇下，呢度。呢個咁樣嘅都係有2隻顏色嘅。好啦，3咁樣啦。再睇下，咦，原來同顏色㗎，難拎呢度。其實我覺得今次容易咗好多，只係隻手指有時就跌咗落去嘅。而家17分鐘揾到18隻，18對，差1隻我都係，好多時都係差1隻。啱啱好19對。冇乜用咁樣，睇個發字，點解有啲聲？唉，好彩冇嘢。跟住。揾到3隻、4隻，多啦。哇！呢度污糟，我想俾你哋睇污糟嘅啫，因為我隻甩色啊，發毛加甩色。下邊嗰個啊，呢度啊，呢度嗰個。20對用咗19分鐘，再睇1、2、3，3隻，又係3隻，有4隻呢度，下一行。4隻啦，一個冬字啦，22隻用咗19分鐘，差唔多20分鐘。OK。
OK，搞掂。22隻，唔係22隻、23隻，而家呢揾到一對咁樣嘅。跟住而家簡單少少，但係而家全部都係剩翻嗰啲字啊，得幾 pair 唔係字嚟，咁都簡單咗啲，但我唔想問字，見到慢啊嗰啲，好眼睇，3粒多多，24對用咗20分鐘。咦？好似小牌咁，咦？唔見咗，都唔見咗，冇理由㗎。喺度，25對，5個足條用咗20分鐘，差唔多。而家我又整緊1萬啦，1萬一字簡單，整到1萬都好。跟住咧就嚟個6萬咧，6萬又係次次都係3隻，一對啦又。佢哋咧好似唔係整數嚟嘅，即係唔係10、20嗰啲嘅，6萬啦。跟住4萬，4萬，呢度一對啦，又組成一對，但係越嚟越少牌。本身我想叫 live screening， 不過我就諗緊如果點樣整 live 咧？如果你哋都係曾經係一個 YouTuber， 如果而家都係一個 YouTuber 嘅話咧 ，please comment 話俾我聽點樣整個 live screaming， 因為咧我真係好想整 live， 我成日都想整 live， 不過都係撳佢都撳唔到，咁所以我要你哋 YouTuber 嘅幫手。如果你哋曾經或者而家都係 YouTuber 嘅話咧，請話俾我聽，因為我真係好想 live screen 見下你哋。好，跟住咧，而家係有2車啦。呢一度揾呢個，呢度，差一隻。其實攞咗3隻，我真係揾好多次呢啲嘢啦。我覺得又少咗一隻，不過係咪真？你一陣間我去湊坑翻學又點啊？喺度現場又點啊？你話喺度啊？喺度。你喺度啊？我同你去啦，同你去啦。等我好似頭先有把，然之後我睇下係咪跌咗地先。等啊！睇下係咪跌咗？同你去啦，爸爸，因為我同你去。黐下膠布嗰度有啲紅色嘅，紅咗啊！要黐下膠布啊！原來唔係跌咗落地，揾唔到。我仲以為真係跌咗落地，因為我頭先揾唔到，哇！好難刪嘅。咁揼咗幾多條都搞掂一劈呢個。加29對，
8萬。我成日都唔小心講咗80萬。我好似覺得自己好中意講8，我以前講888，跟住就88，一到8800，成日都有個8字喺度，都唔知點解成日都唔小心講咗嘅。我上次咧係咧，因為搞生日會啦，你頭先上一句 video 都講咗啦，我要搞生日會啊嘛，咁我咪要去買嘢啊嘛，咁我就本身咧，爸爸同我搞嘅諗緊生日會嘅場地嘅，咁我就話88蚊好唔好啊？其實我唔係想講88蚊，我想講8000蚊，跟住我就講咗88蚊，跟住我就咁樣88蚊，30對。自己都講咗80 ，Oh my god，Oh my god，好差唔多啲。次次都講咗8字，其實我覺得我成日都講咗啲8字咯，我成日都講咗8字開頭，總之有個8字落去，都唔知點解，係咪我好中意8咧？但我又唔覺喎，我又唔覺好中意8喎，我中意嘅數字係7同埋11，同埋一個嘅12啦，同埋2嘅，但係我唔知。我成日都講8，我好憎8呢個數字嘅，8俾我啲唔知點解，我成日都講咗8，我又唔係中意8，係咪？又唔係中意8，點解成日都講呢個數字咧？9咧我都 OK 嘅，不過我就唔係成日講9嘅，成日講唔小心講咗8咯。係，我都唔知點解。24分鐘做咗32對，而家超簡單，因為剩翻2對，搞掂。唔覺就已經27分鐘，30分鐘就整完啦。咁樣間就會話俾你聽遊戲規則同埋點樣玩嘅。同埋啊 ，please subscribe and like。同埋一定，如果你哋 YouTuber 或者曾經做過 YouTuber 嘅話，唔該，話俾我聽點樣 live streaming，我真係好想 live streaming，我未試過㗎，係啊，我以前咧都有個 YouTube，不過而家做咗 Blanca 啦，你就可以睇下，不過冇 subscribe，因為有我啲片喺度。你 subscribe Blair Lau 同埋 Blair Lau 有2個 channel 都係 Blair Lau 都係我做嘅。不過另一個 Blair Lau 咧就冇咁多片，得幾段片嘅啫。不過都唔緊要嘅，如果你哋唔 subscribe，我就一個人 subscribe 我就會做一段片。係啊，我而家開始，但我如果有時悶都會做下嘅。總共有1、2、3、14。我就話俾你聽點樣玩啊！首先我就要近啲咁樣同你哋嘅。首先咧，我就咧會有一 pair 啦，咁我一 pair 啦，咁樣咧咁多 pair 咧，都係4對4對嚟咧，係好難玩到一個遊戲嘅，我都唔知點樣玩好。咁就諗咗一個辦法啦，1、2、3、4個 pair 咧拎出嚟，自己拎出嚟，擺喺另一個位置。2個人玩都得嘅，1個人玩都得嘅，只不過1個人玩咧就會容易啲啦。擺呢一個位置啦，咁我就要用我自己嘅 man 咁樣要諗啦。咁我就要咁樣拎佢或者點樣啦，咁樣移動佢去一個位置啦，咁樣移動佢。不過唔可以就咁樣攝入去嘅喎，要自己諗下辦法，跟住拎出嚟咁樣，再攝翻入去，再擺翻入嚟。有冇玩過呢個？其實咧係有得玩嘅，喺一個 game 度係學呢個啫，只不過呢個係唔使錢嘅。如果你哋屋企有麻雀就當然咧，你哋有好多嘅福
員工福利嗰啲，有個窿啦，你要咁樣擺入去，咁佢就見到啦。咁你可以可以咁樣推少少出嚟，咁樣拎一個擺入去，咁樣兩個人玩就刺激啲，兩個人玩你就要黑埋眼，一個就黑埋眼啦。然後一個咧就要整呢啲牌，有Level 1、Level 2、Level 3、Level 4、Level 5咁樣落去嘅。咁咧咁樣整完啦，咁你咪開眼，你話佢真係好唔知佢擺緊乜嘢噶嘛？咁你要整翻，但係可唔可以咧？其實但係唔可以咁樣嘅，即係咁樣啦。跟住你咁樣啦，跟住即刻咁樣攝一個位落去係唔可以，一定要諗個辦法咁樣推出嚟，再攝落去咁樣嘅。不過呢度有啲難，因為呢個自己一個單丁。一定係咁樣嘅。咁如果你哋屋企有麻雀咧，都可以試。咁如果你哋屋企有麻雀，就一定試下話俾我聽好唔好玩啊！咁我上次都試咗1個鐘。就算咧你係直或者打橫都好，你可以咁樣打直推啦，或者打橫推嘅。我哋睇下你梳唔梳到。而家我會整一個 problem， 我會整一個 level 嘅俾你哋。梳到嘅就喺 comment 話俾我聽，梳唔到嘅都要喺 comment 話俾我聽。睇你哋係咪真係醒目仔、醒目女？我估你哋一定係嘅，因為我都係，所以你哋都一定係。呢個潮度都幾多人咧，係好醒目㗎。呢個咧應該都好簡單嘅啫，都唔係幾難啫。你哋應該一定收到，我移動咗3個麻雀，你哋睇下啦，我可以企上嚟嘅，睇下收唔收到啊？comment 話俾我聽，下次再見，拜拜。